最可以代表到我哋學校嘅係學校中間嘅嗰個四社同心圓啦。四社就代表咗仁義禮智社啦。我覺得呢4個字都可以代表到我哋女籃嘅精神。所有嘅球員由 C 區開始就一齊打波，一齊打到上嚟啦。所以默契應該教其他隊波好嘅。好多時間返學啦、lunch time 啦，佢哋其實基本上係成日都一齊。可能一個受傷啦，你會見到另外嗰啲人係走埋去，可能係一齊喊啊，好似自己都受傷咁樣。同佢哋一齊成長嘅過程都俾佢哋感動到咯。今年係比上年難晉級嘅，因為第2彎我哋入咗死亡之組啦，有。而我哋第2場對英華女校嗰場，我哋係打到入黃金入球啦。打到咁耐，兩隊嘅體能都有所下降啦。關鍵係在於我哋防守較好啦，大家願意肯走多步同埋孭位，呢啲其實睇落好似好細微嘢，但其實都係贏嘅關鍵。呢一次雙加時對我嘅意義係在於可以令我哋變到更加成熟咯，處理每一球或者打逆境波啊，甚至去到呢啲誤波嘅時候會更加處理更好。確實係好緊張嘅，但係佢哋喺個場嗰度係表現咗一個好大嘅決心，話俾我聽，佢哋係好想要贏嗰場比賽啦。作為中六生，我覺得責任一定係大，同埋決心都要更大啦。因為今年係中六同埋隊中嘅主力啦，一定要帶球隊入翻決賽，孭起呢隊波。今年我哋有4位中六嘅人要畢業啦，而我哋都係想為佢哋圓夢，唔想佢哋留低一啲遺憾。希望可以落到場搏盡，令到自己唔好後悔。 3個主力咧，佢哋其實一齊打波6年啦，佢哋都想喺最後1年可以打多一次學界精英嘅決賽，留翻去紀念啦。佢哋喺個球場上面表現出佢嘅決心，啲師妹啦見到嘅時候咧，都會跟住佢哋有嗰一個心態，就係啊，我都要好似師姐咁樣。所以我成日都同佢哋講，你嘅態度，你係一個榜樣嚟嘅，你係要做到最好。難咗晉級，反而會多咗更多嘅回憶咯。因為隊友之間互相鼓勵，我哋就一齊上齊落咁樣，先至過到每個難關。我哋嘅球隊冇球星，但教練教我哋有嘅係團結同埋默契，呢個就係我哋球隊嘅特色。今年中六啦，上年做唔到嘅嘢，今年一定要做到，因為我唔想有遺憾。